你鍾意食嘅食物種類，大多數喺健康飲食金字塔嘅邊一層呢？將你鍾意食嘅食物種類填喺橫線上面，跟住將建議進食嘅份量圈起嚟啦。你鍾意食嘅食物種類，大多數喺健康飲食金字塔嘅邊一層呢？將你鍾意食嘅食物種類填喺橫線上面，跟住將建議進食嘅份量圈起嚟啦。媽咪睇牌，媽咪猜牌，媽咪雲牌。係喎，嘉怡就快生日咯喎，好記性嘅，梗係啦，嘉怡啱大我哋永成1個月啫嘛。